應該係餐餐有餸㗎，係啦。跟住佢仲係白色嘅，係啦，白色同埋好瘦嘅。因為嗰陣時佢唔出聲㗎嘛，佢自閉症咁樣㗎嘛，成日都自己唔出聲咁樣。咁我就最中意出聲咁。咁我覺得佢個人又幾得意啊，即係冇乜自信心。即係我最中意鋤強扶弱㗎啦，咁我就。冇一路拍嘢，咁就越嚟越多合作機會啦。咁佢又開始變黑啦，開始肥咗啲啦，咁啊越嚟越靚仔啦。咁啊即係越嚟越多機會，就一路上得好快啦。咁即係戥佢開心咯。咁但係大家可能就係識於嗰個年代，佢又知我好了解我個人係點啫。即係我唔會因為你今日哇做到好叻，我見親你就即係我唔會嘅啫。總之我睇到佢 build up 所有嘢，由以前白色瘦變咗而家去到咁樣，其實都係俾到好多人一個鼓勵嚟嘅，即係咩都有可能發生嘅，只要你肯努力。